防暴警啦就舉起咗橙旗啊！咁其實現場前排嘅抗爭者啦，其實都唔係好多啊，大概都係40-50名到嘅啫。希望可以大家用一和平嘅方法，可以大家可以咁請大家慢慢我哋都喺呢度俾個空間俾佢哋。上翻行路唔該。使用對面嘅行人路，對面嘅行人路。講啦，佢哋願意將個防線褪後。嗱，咁我哋就同佢哋講咧，係去到個更亭嗰度，大家知道2號橋嘅更亭，你見到一條一排啊！警員係掟咗手擲嘅催淚彈過去啦。警方開始計時啦。推過多嚟嘅。哇！我望開咗出嚟等先開頭。校長而家想解決問題，係咪加先？邊個啊？大家等下。Sure. 好難再嘆嘅啦，校長。佢哋有防守上嘅考量，佢哋唔想離開。我哋嘅提議就係話，我哋橋頭呢度啦，我當呢個橋頭就喺近學校嘅地方啊。橋頭嗰度，我哋會有我哋嘅保安人員同埋義務嘅員工啊，會喺嗰度咧係將嗰度守住，就將橋上面嘅治安啊，即係個安靜啊，係會保持。如果我話我哋能夠答應咁樣，你可唔可以去到橋尾嗰度？我哋根本睇唔到你，得唔得？咁指揮官就話可以。你信唔信校長啊？我哋有3次，我哋喺冇衝擊嘅情況下，佢舉黑旗同橙旗，嘗試挑釁我哋而家要求佢哋撤出咗先。如果唔係，佢哋再挑釁我哋，呢度就好可能再起衝突。上面記者或者圍觀者，馬上離開！你後邊嘅人跟住你過嚟啊！全部有武器。校長，盡快離開！見校長，請你立即離開。呢個唔係談判嘅時候。
呢個唔係談判同對話嘅時候，請你立即離開。睇住行家。你睇下，你嘅學生每日就係做緊呢啲嘢啊！有3個咧係已經保釋咗啦。OK， 其中有3位咧係中大嘅同學，有2個咧係唔係中大嘅同學。警方咧會退出去校園以外，即係過咗呢條橋之後嘅嗰個閘口嗰度應該。我哋去照顧嗰啲受傷嘅人，咁樣好唔好啊？我信我來了交信3次㗎，關過你幾多次啊？有少賺錢啊，燒完啲狗先瞓。有冇火機或者膠紙？可言物。暴力冇人想發生，但以武制暴係我哋唯一嘅出路。我同佢講，時代革命。如用這歌可以代表